我係 Cindy，我係 Cat。咁上一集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阿 Cindy 咪賣咗個關子嘅我其實就真係好期待啦，唔知觀眾朋友都係咪同一樣咁期待啦？咁今個星期啦，就不如Cindy 你真係同我哋分享下你嘅秘訣係乜嘢啦？因為你講到咁神奇喎，係咪？你啲朋友講你後生咗，你覺得你自己嘅體力，尤其是去旅行，仲更加好過以前後生嗰陣時去旅行，同埋你又覺得你話皮膚都好咗，然之後同埋可以瘦咗，同埋最緊要嘅係我聽講話好似你以前好中意食飯，而家都連飯都可以戒埋，真係唔簡單喎。咁不如你幫我哋你 share 下，即係到底你嘅呢個秘訣係乜嘢？你做咗咩嘢呢個改變？好啊，其實就機緣巧合之下咧，我就參與咗一個叫做即係前後2次啦，其實過1年啦，咁就45 day 嘅健康 program 嘅，好似你頭先所講啦，基本上就係cut 咗啲 carb 喺嗰45日入邊，咁甜品啊咁樣，咁大家知道我係即係好中意食即係碳水化合物㗎啦，麵包又好，麵又好，飯又好咁樣嘅，咁其實我當其時點解會嘗試啦因為大家知道其實我唔係話人同我講啲咩我就會信嘅，咁我都想自己試下，咁就聽講呢個 program 咧就可以改變下啲飲食嘅習慣啦，咁同埋可以改善啲慢性嘅疾病，咁亦都係可以提升你 overall 嗰個身體嘅一啲機能、體力咁樣嘅，咁我聽落去我就覺得就基本上係符合我當其時即係差唔多早幾年開始啦，就覺得自己身體機能又降低咗啊，又捱唔到嘢啊，跟住皮膚又差咗啊，唔好話肥咗咁樣啦咁所以我就點解想俾自己一個45日嘅機會，就唔好話即係等到真係到時係身體唔好到要入醫院啊，咁樣入廠啊，咁就係睇嗰個成果點樣咯。所以你就真係決定真係試一試，就好似你講嘅自己試咗係真係好有見唔見效，你自己知㗎嘛。咁不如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即係你喺呢個45日嘅呢個 program 入邊嘅，即係大概係點樣樣嘅？即係我以前即係我其實都好多人同我講啲 program，其實我都覺得好難嘅，因為又要計咩 calorie 啦，又要計你食乜嘢佢都要樣咁嗰啲嘢，咁就覺得1日3餐有時我諗住食咩我都覺得好煩，仲要我去計埋嗰啲 quantity，所以我都好難去 sustain 到。咁你呢個 program 需唔需要啊？冇，講真啦，如果有人同我講話要做呢個 program 咧，要我又計每一樣食嘅嘢計卡路里，我一定會參加嘅，因為太麻煩啦。咁我就覺得其實係好簡單嘅一個 program，所以點解我會參加？其實佢主要個概念咧就係個做法就係先所講啦 ，cut 咗啲 carbs 啦，所以個碳水化合物都唔食得啦，即係我之外啦，甜品啊嗰啲都唔得嘅。咁講真嗰句咧，就頭1個禮拜咧真係好 struggle 一係即係需要用呢個意志力，強大嘅意志力去因為有人監督煮嘛，同埋啲 friend 一齊玩嘅即係你咪一個人做，即係一班人做啦。係啦，如果講真句，你如果自己一個咧，可能就有啲人可能都可以自己一個做嘅。咁但係我話我本身都中意熱鬧嘅其實我本身一開始咧參加嘅 program 咧，都係覺得話啲朋友一齊做柴娃娃咁樣熱鬧咁樣，就我嚟參與下咯。咁你食下啲即係又係 good quality 嘅有機營養品，咁即係點解唔嘗試下？係咁嘅心理，所以點解去 try 嘅啫。OK，咁除咗即係減咗即係碳水化合物同埋糖分啲嘢啦，咁仲有乜嘢係你喺呢個 program 入邊要即係要做啊？即係就咁減少食物就得㗎啦。其實唔係減少食物啦，其實嗰個食物嘅份量咧係冇減少到㗎。即係份量冇減少，就係只不過唔食碳水，唔食糖，咁仲有咩啊？基本上係你3餐要食下啲有機嘅營養品咁樣咯。即係都要搭配翻個營養品。即係你上一集有講過，即係你其實之前你有接觸咗嗰個天然有機嘅營養品嘅品牌，即係然之後就佢哋有一個 program，即係用翻一樣嘅咁樣去食。係啦，因為其實就算你一個正常人，你就算唔參加任何 program，你就係怎去食嘢，平時飲食咧，你根本冇可能係要食足你身體入邊需要嘅嗰啲營養素。OK， 明白。咁所以何況係做緊個健康嘅即係嗰個程序 program 咧，咁更加要即係好 look after 自己身體 ，making sure 即係喺呢段時間咧係仲係有足夠嘅呢個營養素注入個身體入邊咯。OK， 咁我想問下啦，咁就好似講，你當初係聽到人哋講話可以改變飲食習慣啊、慢性疾病啊，又
變靚變瘦咁樣。咁你自己係咪真係有咁樣嘅成效？同埋最緊要一樣咧，就係我聽過好多啲 program 就係做完之後，即係你嗰陣時有戒，即係又好注重點樣去飲食啊。咁之後其實好多之後咧，你就覺得可能好難去 sustain 咧，同埋仲要有反彈喎，有冇咁樣？嗱，反彈咧，其實之前咪啱啱講話我去台灣、香港咁樣啦，嚇。咁其實咧，當其時就捉緊嗰個時間咧，就喺出國旅行之前嗰45日咧，咁就做第2次嘅呢個45天嘅健康 program 嘅嚇。咁就想更加對我嚟講咧，係特登咁做咧，想測試下個情況。你知道你出去玩，梗係會除咗玩之外咧，食啊唔停㗎啦，係咪先？你都好好嘅記錄，係啦，我哋食咁幾嘢啦，咩都齊㗎啦嚇。咁我想更加想趁呢個機會咧，即係俾我自己睇下，話如果係做完呢個第2次45天嘅呢個 health program 咧，咁出去玩跟住咁樣勁食咧，究竟翻嚟係會點樣不堪嘅情況咧？即係其實我預咗話可能有不堪情況，但係好奇怪地翻嚟咧，就係好似重咗 K 啫嚇。咁但係真係食得好緊要，大家知道有自助餐又好，夜市又好，甜品好，乜嘢都好咧，咁其實都好愕然下。OK。咁除咗即係你去旅遊之後，你就係講緊你嘅體重係冇下降之後，仲有乜嘢效果嘛？即係你自己做完咗呢個45日。哦，其實咧佢個 program 咧，除咗話要減體重，因為大家知道減體重未必係代表健康嘅，因為肌肉你多咗，你都會重咗啲嘅，係。即係個 muscle mass 嘅係啦，骨骼肌嘅嗰啲重量。係啦，其實我哋 program 入邊咧，亦都會每個禮拜咧都會去有部機測試入邊，除咗體重之外啦，同埋你嗰個 muscle mass 啦，嚇有冇增加到啦，嚇同埋呢一個內臟脂肪有冇減少到，嚇，因為呢個其實好影響你嗰個內臟健康嘅，嚇，就算表面出嚟好似 OK 嘅話，咁其實可能入邊係即係唔係咁好啦，嚇，明白。咁睇到書書就會 measure 呢個 overall 同埋呢個body fat，即係話你嘅體重有降，咁但係你嘅體重降咧係有增加到你嘅 muscle mass 嘅，但係同埋減低咗你嘅體脂肪同埋你嘅內臟脂肪。內臟脂肪係啊，體脂肪同內臟脂肪好難減嘅喎，但係你可以減到啦。係啊，其實我覺得好愕然，因為我覺得咁樣都會測到嘅，但係又真係喎。咁同埋muscle mass 係㗎。你啱啱嗰個禮拜咧做少啲 weight 啊或者咩咧，佢真係好快又唔易，佢係會流失得好快嘅喎，真係嗰啲 muscle。明白好。咁你有冇自己即係唔係話你年紀大就一定有慢性疾病啦？咁你自己有冇覺得其他身體機能啊或者身體有啲咩慢性疾病係有改善嘅？其實咧就最大嘅改善咧就係胃酸，即係胃嘅呢個問題。咁其實之前我都係冇特登諗住係要改善呢個問題。其實一個問題幾耐咗㗎？都好多年啦，好耐啦，我諗10年都有。10年啦，即係一直都改善唔到。一直冇去改，即係我想有食藥啊，有食過藥係啦，但係就冇改善係啦嚇。即係如果唔食胃藥，就基本上係啲胃酸會好犀利咁樣咯。咁今次有改善到啊？有真係呢次係啦，所以呢個其實我係幾開心咯嚇，因為我係冇諗住會即係對我啦，對其他我唔知啦，對我有幫助係啦。哇！咁真係多謝阿 Cindy 今日嘅分享。咁我覺得真係你俾自己人生一個45日，咁我覺得即係聽落去就好似你都收穫到好大，同埋最緊要咩？呢啲健康其實係錢都買唔到嘅，但係就係俾你自己一個45日，就好似講嘅，你可以改變到你嘅飲食習慣。最緊要嘅係你健康，改變自己嘅飲食習慣，同埋唔需要反彈，同埋你可以減少到嗰個碳水，即係食白飯，同埋你可以即係自己好似就係可以話你自己好似有啲嘢，就好似講嘅，你可以唔話自己去 craving 或者食白飯，其實就係話你嘅身體其實自己有呢個功能可以去辨別你嘅身體需要食乜嘢，係有你同埋乜嘢係唔需要去食嘅。咁同埋最緊要就係你自己後生咗，體力更加好咗。咁係真係好難嘅，因為而家大多數人都係年紀越大，通常就會食藥啊，即係健康做多啲。但係反而你係好似有個改善嘅，所以真係俾自己一個45日。有興趣嘅朋友真係可以好好嘅去PM Cindy，係啦，可以去多知道。咁亦都係我都覺得即係咁大家都知道我係護士嚟㗎嘛。咁其實講真嘅，聽你咁講，其實我哋食乜嘢咧？
我哋嘅身體就會反映出咩問題。可能下一集可以同大家再 share 多啲，即係照顧好我哋自己嘅身體都係 part of 個 self care self love 噶啦，好冇？好，好啦，咁我哋就好啦，拜拜。